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阿賢啊。我哋今日咧有一個員工嘅裝修單位同大家分享啦。亦都係好有幾個月咧，咁就未有員工單位去拍片㗎啦。今日有第一個。呢一度咧就係荃灣嘅明日居啊，係一個2房嘅單位嚟嘅。我哋就即刻同大家睇睇我哋喺呢度做咗啲乜嘢嘅。係啦，見到呢個位置咧就係飯廳位置啦，同埋客廳位置。大家見到咧，我哋今次呢個單位咧，就客廳同睡房咧都冇訂做家私㗎。係啦，主要我哋係幫佢個客人啦，就做全屋嘅瓷磚啦、油漆啦同埋水電啦。廚房、廁所咧，我哋就有做櫃嘅。陣間我哋再過去睇下。見到呢個位置就係放飯台嘅位啦。我呢度咧，我知道業主咧會嚟緊會做一套獅子櫃嘅。係啦，呢個位就係擺梳化位啦，同埋電視位。我哋都做晒電掣位啊、電視天線啊、寬頻線嗰啲㗎啦。係啦，個廳嘅情況都係咁，都幾闊落嘅呢個廳。好啦，我哋入房睇睇啦。係啦，嚟到第一間細房嘅位置，亦都係啦，做咗地下啦、天地牆油漆啦。房門咧都係我哋幫個客人換嘅。不過因為啲家私未入嚟啊，所以暫時啲保護咧都未拆。係啦，隔離大房啦，大房就同呢間我哋做嘅都一樣啦，做地磚、油漆啊、換房門啊咁樣嘅。係啦，嚟到廚房嘅位置，見到我哋做咗一個 L 型嘅櫥櫃啦。個配色嘅就係一個灰色配一個白色嘅石英石嘅台面。吊櫃咧亦都係做咗個白色瓦面嘅吊櫃啦。我哋而家呢度咧就做咗一個3頭嘅煮食爐嘅。呢個煮食爐咧應該係舊㗎啦，就冇係買新嘅。嚟到呢邊啦，就做咗一個單星盤，同埋裝咗一個廚房水龍頭。而家好多時都係用呢啲新宿式㗎啦。係啦，就個洗衣機亦都係擺埋喺呢個位置啦。呢邊咧有個高櫃嘅，裝咗個細細哋嘅焗爐仔啦。上面做翻一個出風口啊，上面做埋個吊櫃啊咁樣。係啦，雪櫃擺咗呢邊啦。台面上面咧亦都做咗一啲孖蘇嘅電掣位嘅，方便喺個台面嗰度可以擺一啲小電器啦。係啦，廚房嘅情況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嚟到廁所嘅位置，廁所裏邊嘅所有嘢咧都係我哋公司做噶啦。包括咗個地台磚啊、牆身磚啦，亦都有做足防水層噶啦。呢一邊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鏡櫃啦。係啦，入邊就全部都有晒收納空間啦。呢邊就做咗一個細質盆地櫃嘅，配咗個切木色，加埋個白色嘅石英石面啦。係啦，做翻個細質盆啊、水龍頭啊咁。座廁都係我哋安裝㗎啦。但係就因為未用得啊，所以都暫時包住咗先。呢邊就係個企缸位啦，企缸位就裝埋個企缸花灑嘅排掣啊、花灑龍頭啊咁樣咯。今次呢度就冇裝個屏嘅，係啦。同埋假天花啦，裝翻個浴室布啦，係啦。廁所門就未拆保護，係啦。廁所門都係我哋做嘅。廁所大致上就係咁樣。係啦，呢條片咧就非常簡單啦。所以就去到呢度就告一段落啦。如果大家對我哋嘅裝修分享咧有興趣嘅，可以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嚟緊幾個禮拜咧都有唔同嘅單位咧準備係完工，我哋都會拍片同大家分享嘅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得到嘅咧，就記得訂閱我哋啦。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拜拜。